晚拍晒成個戲喎。有啲難度，可能 iPhone 都做唔到。我哋要10幾個 cam 就得咯。係啊，即係如果得兩機真係好難變，真係好難。我哋總共300萬預算拍咗11日，就一個 shooting day 啦。咁喺樹林就拍咗9日啦。咁另外仲有1日係唔係拍嘅，就淨係全部工作人員加演員就彩排一次。係。即係想知多啲嘢。一日咧 YouTube 都行唔到呢個。YouTube 片真係得唔得咧？真係唔知啊，真係唔知啊。證明我哋朋友仔睇得好投入，我覺得係一次過一氣呵成啊，連貫㗎，係咪值得俾掌聲我哋嘅團隊啊？係啊，多謝你。咁中地點啊？中咗一張海報係咪仲壓咗一張？俾多次機會，最後一個機會，邊位想？係咪以為？我已經事不宜遲啊！係咪揀佢啊？好，好。佢一定要講。係喎，你係咪有啲好高質素嘅？好期待。係啊，你冇質素啊！真係。係幫我太太問嘅，佢想知你係咪真正全裸㗎？咁你太太問佢哋 answer。太太先真哦，係喎，太太問。太太對你有興趣。唔係，但係我覺得。咩叫真正全裸？唔係啊，啲先生成日都用太太過橋嘅，其實都真係。你又啱，咁我答啦。其實咧重要部位係有黏嘢嘅，係啦，即係如果你哋有睇安樂嗰個宣傳嗰啲宣傳片啊，係有即係打晒格，咁我有嗰個 motion 㗎嘛，喺度黏緊，係啊，有黏嘢嘅，咁但係背脊唔使黏啦，係啊，同埋我都想再提一次，因為咧我哋而家係追趕緊，我哋而家係打緊啲國際大片啊嘛，咁所以我哋而家係 achieve 緊一個國際嘅影視水平嘅，包括演員都係嘅，即係我哋演員啦嚇，你哋都相信睇過好多串流平台嘅其他各地嘅演出啦，咁佢哋都嗰啲所謂嘅裸露鏡頭咧，其實當呼吸咁樣嘅嘢嘅，咁我哋就係追趕緊呢一個界線，冇錯，而我亦都係追趕緊梁朝偉嘅車尾燈嘅，係啦，即係唔單止我啦，呢兩位師兄都係啦，所以就算好嚟，冷靜啲，師兄。就算佢哋兩個飾演阿金啊，佢哋都會剝俾你睇，夠膽講係啦，係啦。所以大家我哋一齊就成為呢個打歌利亞嘅團隊啦，一份子啦。咁同埋有入嚟睇嘅人都幫我哋散發出去，係啦，口耳相傳。Thread 嘅你哋照打上網，但係最緊要係用把口，直情話喂我買咗飛啊，你今日陪我去睇 UFO 嚟定啦，咁係最好嘅，係啦。係啦，就係咁樣。咁多謝你，揀得到呢個太太。點解會幾無意？你做咩要聽翻佢啊？係嘛？係因為呢一場啲問題真係太高質啦，所以我哋加送一個壓軸嘅禮物，係呢場先有嘅啫。係啦，司機隊都俾介紹下。呢個貼紙嘅 set 咧就係成套戲入面嘅所有嘅角色嘅造型啊，有晒喺度㗎。係啦，咁希望你哋踴躍啲舉手啊！真係出邊冇得成 pack 賣㗎，我要補充一句。咁要答咗一個問題先嘅，我哋要揾我哋全場睇得最專注、最留意細節嘅觀眾。好啊！嗱，一聽完個問題識答到即刻舉手啊！好。不如咩啊？邊個係第一次睇嘅？第一次睇嗰啲優先。優先哦。我以為你嗰個第一次睇嗰啲冇機會。係咯，咁即係睇住第2、3行就得基本身要。做生意喎。係。好，咁個問題。總之就係鬥快啦，總之就係。好啦，問題就係咁喺戲中啊，文文嘅網台節目叫咩名咧？哇，我都好難揀喎，真係。係後邊啊，後邊邊位？係後邊都好快，真係。哇，有兩位都，咁我幫你哋揀。你哋兩個猜啊！猜啊！好喎，未試過喎，一鋪過啦，一鋪定輸贏我。哇！係邊個合定子贏？子贏哦，女士，好，咁幫我第一題。好小學雞啊！我哋包子揼，大家幾多年冇猜包子揼啊？你話係咪？喺戲院度發生呢件事，我覺得好正。好緊張。叫做整蠱男朋友。冇錯啦。好輕鬆咯，其實係好搞笑嘅，同埋個過程係你 expect 唔到個結果係咁嘅，其實都幾吸引嘅，即係全場係冇悶場真係。多謝。帶俾大家好歡樂。呢個好啦，多謝你。
你仲有冇咩特別説話同觀眾講？我都繼承咗阿 Peter 啱啱講印傳人，我覺得係最有效嘅。即係大家最近咪有陣時可能會收到啲 message 話，我喺樓上阿陳太啊，你冷氣機滴水啊，不如 WhatsApp 我啦。咁咧我用翻同一個方法嘅，就聽你一個朋友或者好耐冇見嘅，你就同佢講，喂，好耐冇見啦，睇套戲啊，好輕鬆㗎，幾吸引㗎。之後佢就會答咩啊？咁你就會話俾佢聽 UFO 離奇命案啦，係一套港產片嚟嘅。咁我覺得呢個方法咧，我覺得窩心得嚟咧，亦都有可能有一個意外嘅，就係如果知道咧，我哋套電影咧，其實咧就係兩位導演嘅中學同學，突然間咧有300萬散紙咧，就俾佢哋拍一套電影嘅。咁你永遠唔知道咧，你揾翻呢個中學同學，佢會唔會令到你發達？所以呢個方法係透過一套戲嘅藉口，一於咁樣幫我哋宣傳下。唔該晒，多謝晒。多謝大家。好，咁呢個時候不如同我哋觀眾唱一集照啦，好唔好？聽咁多啊，我哋自己有集照喺前面，係啦。所以呢場有2張相，係啦，好開心。